您現在收看的是廣東新聞頻道。喺香港大學山景餐廳暨香港大學山景餐廳文化研究社成立典禮上，財神到舞仙躍，齊齊恭賀香港大學山景餐廳開業大吉，生意興隆。恭祝香港大學山景餐廳文化研究社順利成立。資深投資者黃海明先生對山景餐廳文化研究社表示大力支持。佢認為大學生喺邁出校園前多吸收社會經驗，可以少走好多彎路。典禮上，知名歌手林漢陽登台獻唱，通過香港大學山景餐廳服務平台，進一步推動咗中國傳統文化、綠色健康飲食文化、旅遊文化、藝術文化等各方文化工作嘅開展，亦幫助咗大學生們了解和認知現實社會。研究社各委員應當以身作則，向學生們傳播正能量，大力開展文化研究活動及經驗講解課堂。呢個研究社咧就係話，對於將來咧，佢哋應該係好多分組嘅小組咧去研究咧，點樣去幫到我哋香港嘅棟樑、未來嘅棟樑啲大學生啦。我哋希望咧係啦，可以同佢哋多多配合，用到我哋有嘅資源去幫到佢哋研究社嘅發展。咁今日咧都好高興，咁都希望咧呢個文化研究社咧可以將來為香港大學嘅大學生啦作出一些貢獻啦。大家都我希望將呢啲每戶咧就一昌隆搞好啲，咁跟住咧就餐廳咧生意興隆。所以今次我哋嘅文化研究社咧，就係集中等啲啟發嗰啲學生有啲正能量，等佢哋可以通過飲食嘅文化，譬如茶餘飯後喺度嘆下茶啊，所以成日周星馳都講飲啖茶食個包，大家個情緒都會好啲，講嘢都開心啲，咁唔會亂咁抒發咗佢哋嘅。即係有啲負面嘅影響，山景餐廳同埋文化研究社嘅成立呢，係會帶來好多嘅正能量俾我哋。咁所以呢，我亦都大家各位，尤其是文化界嘅先進啦，你哋傳媒啊，幫我哋宣傳一下，支持我哋將呢個飲食嘅文化，然後向所有嘅文化藝術發揚光大。大學生係我哋嘅中流砥柱，係我哋未來嘅棟樑。我哋今次成立嘅目的咧，希望咧喺佢哋踏出社會之前咧，我哋俾多啲正能量去幫助佢哋咧，多啲認識我哋而家嘅社會。我哋一班嘅過來人，希望能夠藉個嘅研究社幫到佢哋更加多啲認識我哋香港，希望將來佢哋能夠為我哋香港更加多啲貢獻。廣東新聞頻道。